Hello，大家好，我係小雲啊。喺講之前就祝大家新年快樂，新年快樂啊！不過經過咗5年從未間斷嘅練習，再高難度嘅動作佢都做得到。哇！好犀利啊，卡文，點解補練翻嚟㗎？同埋可以進步啦。咁我哋翻嚟到玩呢個 Minecraft 小地圖啦。咁當時推住我哋嘅時候咧，哇！唔錯。夠啦，唔會斷㗎。嗰陣時咧，差唔多下兩歲都知道，都要堅持，因為自己真係好麻煩嘅。每星期嚟舞室上堂，呢啲我全部睇晒先㗎啦。努力嘅成果係一張皇家舞蹈學院認可嘅8級資格證書。既然有咁好成績，梗係要更上一層樓，挑戰更高難度嘅動作啦。俾我寫檢討。最難嘅動作就係單腳上框。重慶廚房。因為呢個動作咧係真係需要個腳有力，咁我覺得咧今年都可以勉強做到。有個金磚嘅壓力板添。阿爸就講啦，衰仔竟然咁偷偷地入去網吧喺度打斷，看我不打斷你的腿。媽就講唔好想走啊！唔係嘛，阿媽阿爸都喺度啊，快啲走啊！俾人捉到就慘啦！超佢驚咩啫？佢又唔係新嚟人。拜啦冇路啦！阿爸就講：你又睇你點走？哇咁衰嘢，若兒啊！都太少睇我啊嘛！我武功都唔係蓋的，飛彈就係咪啊？我是但啦，唔識喎。咁暗嘅位，會唔會有啲咩 check？我當然開心啦！我覺得即係大家同學都係有冇傷呢？好唔好意思，就啱啱有啲事啦，就 cut 咗咯。做咩要多一嚿啊？真係多嘢！哇 ，hello， 又有壓力板嘅，個個都喺度壓力。阿爸阿媽老師講，我哋係唔會咁快，我哋都會，我們也會還不快招。唔係嘛？我撞鬼啊！快啲走啊！有冇傷呢？呢度冇收埋。哇！好痛啊 ！Hello。有個傷，老師講啱嘅啊，都上堂啦，仲瞓，同我罰企，同我企真嚇死我！好彩係一場夢咋，但係呢節唔係體育課咩？成績咁差，仲上體育堂，改數堂啦，下週都嚟。下個禮拜都邊有咁㗎？都係網吧好玩，唔得，我要玩 LL。真係唔要諗辦法先得。我嗰盤 CF 仲未打完啊！1蚊，全部都1蚊，20蚊，其實都係紙嚟嘅啫。你從位上面站咗。企咗起身，扮好難受嘅樣，走向老師，同時引起咗同學嘅注意。有冇其他嘢？老師，我想去廁所啊！唔好同我嚟呢度，唔得啦！我肚痛啊！好，快啲去！值日生 XX 地圖名稱圖學科風暴2次
唔識讀㗎。啲壓力版咁咩嘅？雖然你喺度講大話，依然的確有啲急，而話唔敢衝去廁所。門鎖咗喎，大佬，點出去啊？自己揾鎖匙咩？好啦，讓老師借你。有爛㗎。佢呢點解我揾唔到㗎？點解我咁蠢㗎？嗰啲去咗呢個先。4樓。冇嘢 ，OK。嚟睇先。係咪去咗呢度先？廁所應該喺嗰度。0.13.0，我叫林峰，93班學生，班上最差生。所有物品都改名，請勿撈亂。劇情1：前往廁所。開始本來打算做簡單啲嘅，但又希望可以畀各位更良好而又真實的體驗，所以作者精心地作了地圖，希望你們能夠喜歡作者的其他作品。免夠一座就來臨。看看我不說多了，還不夠多，劇情這麼多，你跳落去。不許看創造，除指定方法外，其他嚴禁破壞，禁止作弊。有冇聲呢度？類似咁暗，恐怖啊大佬！反正都入唔到去㗎啦。藍絲林峰，廁所，咦？小燈都喺度，有冇聲開？個作者唔識收埋啲嘢㗎。上返先。拍酷時間，講笑啫。劇情2：落樓到1樓去。逃學的若望產生心裏的擔心和害怕已經阻擋不了你們逃學的腳步要衝啊！校燈，咦，峰哥你點解嚟嘅？咩啫？100分鐘。上廁所，去廁所你都係咩？唔好提啦，文老師要喺呢個時候考試，我嚟廁所睇小抄嘅。冇考好仲得請家長，係啦，要幫我們逃學吧。好啊好啊，我正有此意。我們走。好多紙啦，好冇？攞住個仙人掌要唔要？我睇到內容 check 哇，好叻！好啦，跟住呢，我睇咗呢個點解有個窿嘅？唉，唔理啦。
去一樓啱啱好，係咯，一樓，拜拜啦。但係其他地方都未走過，行下先。好多錢啊！呢度邊度嚟㗎？都冇嘢嘅。9年級2班林峰話：點啊？點算好啊？放心，我最近買咗新嘅嘢，可以隱身幾分鐘，足夠啦。哇！8分鐘啦，正。我話隱身啊，冇人見到我，係咪啊？打，好唔靚嘅。問老師，阿東嗰條友仔仲未返嚟嘅？劇情6，咦？你哋深呼吸，深咗吸。唔係喎，呢度唔應該去嘅喎。哎呀，我應該知藥水添。劇情2啫嘛，而家都未到劇情6，真係。咁快啲啦。3樓有乜嘢啊？理咗劇情2先啦，而家。去一樓衝啊！哇！比我心裏面諗到，真係有一樓需要短咩門鎖匙？阿東話唔係嘛，上課上緊堂嗰陣仲將有個門嘅，點解我有道門嘅？嚟啦！仲將校門應該校門啊，校門鎖住咗，真係別有用心啊！林峰講，我記得楊老師有鎖匙，應該係辦公室。劇情3往3樓楊老師辦公室，雖然有點心虛，但為了逃學這點困難，又怕咩？3樓得返5分鐘啦！哎呀，拍片嘅時間差唔多啦。2樓唔得，走。咁就拍完先啦，拍多幾分鐘。阿東小聲啲，楊老師幫我手。咦，體育老師點解會喺度㗎？黃老師，2班嘅阿東，3班嘅林峰，你哋點會嚟到呢度㗎？點解唔去上堂？而且2班仲喺度考緊試，老楊都將我嘅課佔咗啦。老師係咁樣嘅，考試卷試唔夠，老師叫我哋複印啲卷去。What？ 咁都得？原來係咁，鎖匙落去，快去回，快去快回。咁就將呢啲劇情再擺返上落去啦。咁都垃圾做咩？劇情4打開卷門前往校門口，我覺得應該會返嚟，邊有咁順攤啫？你哋偷偷地笑咁樣上當嘅體育老師準備前去開門，呢度應該冇咩㗎，好多蝙蝠喎，但係作者偷懶啊，唔放多幾支火把去1樓。等先，啱啱佢咪話4樓定係點呢？但係今集時間都差唔多啦，就俾我人呢，是但啦，下集再見啦，拜拜，拍完咋。